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我同 Peter 去嗰個 Chinatown， 我而家行喺嗰個16 Kennedy 嗰個十字路口，我睇下啱啱就係去就遲咗5分鐘，就係唔好急。你今日就係冰雪啦。我上一次去呢個 Chinatown 係同爹哋媽咪一齊去嘅，今日第一次自己一個人出街嘅。真係以前嘅 P.D. 就係喺屋企簡單地玩一下啦，慢慢琴就係咁。咁人咧就係係你哋一齊周圍行。我今日就係嘅興奮啲啦，所以我以前佢會失控嘅啱嗰陣時，所以呢我就係要去行嗰度。呢個就係我要去嘅街啦，所以我而家要去搭巴士。到時陣間再見。而家我哋喺呢個 Unionville GO Train Station， 我哋而家要拍一個 cut。到時我哋就係已經係我第3次去坐 GO Train 啦。前兩年都係喺嗰個我哋學校嗰個 Markham Go 嗰度坐車㗎。我就係第一次喺新嘅站啦。到時我哋一齊去嗰個邊度呀？我哋陣間就要充下錢啦。到時因為我呢個 Presto Card 嗰個錢唔知夠唔夠，到時再睇啦。到時再講。拜。而家呢，我哋喺呢個 streetcar 上面，好快就要開車啦。應該仲有幾個節，而家就開啦。我哋應該可以去到 Barrie 吧？希望就係可以去到啦。你知我上次坐 streetcar 係幾時呢？答案就係2025年嘅8月31號，我同嗰個 Alice、Amy 佢哋個仔 Jason 同 Tony 啦，我哋幾個去呢個 CNE。CNE 呢就係 streetcar 嘅，第一次坐呢個 streetcar 係同 Jason 一個人同 Alice 嘅。我哋就係去睇呢個龍舟比賽嘅，應該係呢個係我第3次坐呢個 streetcar。Wait, Kira, we are going to Barrie? No, not today. During March break. Today we're only going to Newmarket. 我哋應該去嗰個 Chinatown。Yes. 我哋就係講咩嘢都要小心啲啦，因為今日去嘅地方就係中國人比較多啲㗎，所以尤其是我而家講緊粵語啦，咩都係要萬分小心。我而家呢個隧道入邊就好似 Maybe we're just gonna go to the 1685 and then to Rutherford station. 好似而家講咁啊！我哋 March break 係 Barrie 㗎，但係我想 March break 去本地河。係出咗隧道第一站嗰度，到時嗰個 Chinatown 再見。而家我哋喺呢個多倫多嘅中國唐人街啦，呢啲就係啲中文字，就係加拿大豐業銀行啦。呢度有啲其他嘢可以俾你睇㗎。我啱啱就係坐 streetcar 時候睇到一個咩萬寧，因為我以前香港嘅時候呢，我哋都係喺萬寧買藥㗎，所以呢個藥店就比較熟悉啦。好似我哋喺呢度講粵語一定要小心啲。我哋係避開嗰啲吸咗毒品嘅人。啱啱喺嗰個 Dundas Street 嗰個地方落車之後呢，有一個人呢，佢係吸咗毒嘅，佢就打呢個車。You see that guy punching the streetcar, right?
Yeah. 真係嗰人真係危險到，真係我想打死佢。希望佢早啲死。This one. Go to this one. This is the restaurant we're going。 Yeah. 呢個就係我哋要有個餐廳啦。我唔知 Peter 呢個朋友係識唔識講粵語㗎 ？Peter, does your friend know Cantonese？ 應該就係 Peter。兩位。後面，喂，好啦，我哋而家要坐後面，體驗一下，好似體驗一下中國嘅感受，感覺到我而家就喺香港，或者喺中國嘅某一個地區。好似我食飯就將呢啲菜品俾你哋睇，睇下要使幾多錢。好啦，我哋啱啱 order 完嘢食，我哋點咗兩樣嘢啦，分別係一個揚州炒飯，一個柱侯牛腩啦。呢兩個飲品就係一個凍檸茶同埋一個凍朱古力。呢個價錢呢，到時食完嘢再講啦。我哋衝住 PA 過嚟，難得一次。好啦，我哋而家從餐廳出嚟啦。呢一餐呢就係42.92。點解會係48呢？因為我係加咗6蚊嘅嗰個小費啦，可以話係 tips， 所以就係48蚊啦。而且呢，我哋食咗係一個炒飯，一個牛腩啦。呢個牛腩真係鹹又黐線嘅，真係從來都冇食過咁鹹嘅嘢啦。好似聽日我都係朝早去游水，下晝再游一次水啦。聽日就係、因為食咗咁鹹嘅嘢，肯定會肥多啲啦。我身體就會長好多肉。而家我哋去 Eastern Centre 就係呢個地方啦。大家有冇地理比較好啲嘅人，去幫我解答一下嗰個 Eastern Centre 喺邊度？到時就俾你睇一下啦。我哋而家呢條片就係帶住大家去行呢個唐人街，因為大家都掛住中國。我唔係我話你啲喺香港嘅，或者喺加拿大嘅呢啲朋友啦，佢哋會掛住中國啦，所以帶你哋呢個唐人街係好好感受一下中國嘅味道。就係話，喂，呢度仲有一個快樂小人，你睇下呢個快樂小人，我試過喺 Warden 嗰邊㗎，真係從來都冇見過呢度有快樂小人喎，真係係咪真係好奇怪呀？Bryson, hey Peter, see this? 哇！真係冇諗到，下次如果你哋喺唐人街比較無聊係要食火鍋嘅話，佢可以去呢個快樂小人，就係啱啱俾你睇嘅，再睇多次呢度，喺呢個位置啦。多倫多星島日報，星島日報大家都知道係香港嘅一個嘅新聞公司啦，但係加拿大會有㗎。咁多中文字，感覺呢個 streetcar 就係個城市飛機啦。有冇帶我哋嚟呢個落雪版嘅香港，或者係落雪版嘅上海啦？但係你哋會叫我去講呢個係呢個落雪版嘅香港啦，因為好多繁體字，你可以睇到呢個就係好多繁體字啦。你就係上海係冇㗎，喺上海應該就係多數都係
啲簡體字啦。好啦，係咁。而家我係呢個 Eastern Centre， 啱啱從嗰個地下落咗呢度㗎。我哋而家要去邊？喂 ，no，let's go。佢呢種就係呢個就係個騙局，佢呃咗我。This lady is a scammer, shitting scammer. Remember this shitting scammer？ 睇呢個垃圾。我哋直接係咯，嗰種人就係垃圾人，加拿大嘅垃圾。而家我哋睇下。So am I doing wrong so far? Huh? Am I doing wrong? Yeah, you shouldn't say this shit scammer. 而家我哋睇下，而家呢度啲衫應該就係啲女人着嘅衫啦。點知係女人着？到時有冇睇下有冇啲男人嘅衫咧？如果有嘅話，你同我講一下啦。哎呀，以後嗰種派嘢嗰種騙局，你哋千祈要避開，因為而家真係唔知你哋做你哋唔知嗰啲人要做乜。如果佢哋真係做啲非法嘅嘢咧，可以叫警察拉嗰啲人㗎。You know what I'm saying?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No. I mean, so those kind of people, if you caught them doing something that's illegal, understanding you that thing, you can get the police to arrest those people. Yeah, why is that people handing out Oreo is a scammer? Why? Because you don't know if that's a real Oreo or fake Oreo. Okay. You never know. Now how messy is the society, you know? I don't know. 唉，呢個你知而家呢個社會真係亂得要死㗎。你唔知佢俾你嘅嘢係真嘅嗰啲 Oreo 定係嗰啲毒品啦？喺中國就係有啲人就係俾你啲糖去，實際係毒品㗎。所以自己一個人行嘅時候一定要小心再小心。但我今日就係識得睇出問題，因為 Peter 同我一齊，而且我都有社會經驗。而且嗰啲警察喺網上面提過我哋嗰啲嘢啦，所以都係靠嗰啲有經驗嘅社會人士啦，教我哋點樣分別出問題。拜拜。我啱啱就係拍咗嗰個卡，我個卡字低9蚊3毫6啦，$9.36 left。到時我先拉好件衫先。好挑戰性嘅我呢啲嘢，而家係4號月台，去睇下究竟係咪真4號定假4號？喺4號月台。而家我哋喺呢個火車啦，唉，但係冇搞到我熱死啦，真係。我哋陣間去 New Market， 你哋有冇去過 New Market 啊？如果有去嘅話，你哋舉個手啦。如果冇去過，我陣間帶你哋一齊去，因為我係中意旅行嘅一個人啦，就係中意探索。但係探索一定要安全，唔可以探索到出事。上一次我哋喺 Castleloma 就係探索到出事啦，就係睇嗰個 Scottish Tower 探險完之後呢，嗰個朋友佢踩咗有一根漏咗電嘅電線撲低，因為我要打電話叫救護車送去醫院啦。真係緊張咗成晚，所以如果你想平平安安完成成個旅程，你要係安全啦。講到呢度，邊間 store 見？唔係 New Market 見。而家我哋喺呢個 Viva Blue 上面啦，位置呢就係呢個 Stouffville， 唔係 New Market 嘅嗰個總站，巴士總站啦，就係終點站會停嘅時間會多一啲㗎，所以你點解會聽到個 reverse 個聲音？因為佢要倒車出嚟，就係啦。我哋就係陣間我會去坐16號。
巴士啦，自己一個人坐9號巴士，因為 Peter 同我係雖然一個社區，但係我唔想再就係同我一齊去煩惱，最後一刻就係能夠一齊玩住就可以。拜拜。而家我已經落咗車啦，我陣間就要去返屋企啦。我今日嘅嗰個旅程都係幾開心一個旅程啦，因為我哋去咗呢個唐人街，我就係感覺到返到香港嘅嗰種味道。因為呢有好多鋪頭我哋喺香港見到嘅，都喺呢度見過啦，例如啲吉野家啦、萬寧啦之類嘅。我仲係冇諗到嗰度都有快樂小羊喎，因為我食嘅嗰間快樂小羊喺嗰個 Warden 嗰度嘅，所以就係比較有樂趣，想拍俾大家睇啦。我哋今日食咗一餐嗰個粵式嘅嗰個午餐啦，應該係，所以就係貴咗啲㗎。我哋今日點咗嗰個係一個揚州炒飯啦，因為我好耐都冇食過嗰個味道啦。因為我喺香港成日都食嗰個揚州炒飯嘛，然後都係一個豬喉牛腩啦。嗰個豬喉牛腩真係最鹹嘅一個，從來都冇食過豬喉味，就係咁啦。唉，鹹到黐線。有時我哋下一次嘅嗰個 trip 可能會係 March break， 唔係 Family Day， 到時都係有個 indoor trip 去 Finch West， 嗰陣時我自己一個人去 Finch West。哎呀，真啦，所以講咯，有車就係方便啲，希望我早啲控制好情緒，早啲去揸車，加油！而家呢，我要返去食飯啦，希望呢條片可以俾大家帶嚟樂趣。如果你中意我旅行嘅片嘅話，我哋就係要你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下次再見，希望 Alice 聽日就會過身，拜。